今日維修呢一部係惠而跑 DS241HW， 講個電腦投入佢呢一度。呢部機就算用 R134攝種嘅。呢隻機比較難拆啲，開亦都比較難開。講睇佢嘅話咧，污糟就冇幾多嘅，咁但係就係着唔到機，同埋會好似錯誤代碼。而家開機就係咁樣啦，開機就熄機 P1。講而家拆開去檢查下，到底睇下咩問題，整翻去睇下咩情況先。轉頭再錄像，因為呢部機個客自己佢都想開，因為我見佢挑到已經花晒，已經好挑到鞋晒嗰個好。一般呢啲機冇咁容易拆嘅，老細，你夾硬拆陣啦，陣會撬壞佢。睇埋呢邊睇定先，都見佢呢啲地方已經撬過，撬到壞晒啦。呢錢邊度有咁好賺啊，大佬？成部機本身好新嘅，咁你撬得幾嘢就撬到佢已經花晒。好，轉頭整好咗之後再錄像下睇下咩問題先。